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今集嘅內容咧就係講下 eyeliner 啦。講開 eyeliner 就真係要問下你啦。咁究竟我係話粗啲係啱我啲啊，又斜啲好啲，定平啲啱我咧？係啦。咁咧其實咧每個人個眼型同埋雙眼皮嘅闊度都有唔同，咁所以粗幼度咧都好大分別嘅喎，同埋個斜度咧都好影響你嘅眼型。咁所以今集咧我哋就會講下咧唔同粗幼度同埋唔同斜度，你出嚟個眼型係會變成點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。好啦 ，Sylvia， 咁咧一陣間咧我就會咧喺呢一邊咧畫一個咧飛嘅眼線，呢一邊咧就畫一個平嘅眼線。咁你又睇下咧邊一邊咧個效果會比較好啲啦。好。好，咁你啱啱咧同 Sylvia 咧畫咗一邊咧係飛啦，咁一邊係平。Sylvia 你睇下覺得點樣？係喎，真係好大分別嘅喎，左右眼。你覺得邊隻你中意多啲啊？我中意平咯。平多啲。飛嗰個你覺得點樣啊？嗰個感覺就成熟啲咯，好似。係啦，咁所以咧每個人嘅眼型都唔同，同埋出嚟個 feel 都唔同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試埋咧一邊粗一邊幼。你訂閱咗我嘅頻道未啊？好嗱，啱啱咧就同阿 Sylvia 咧畫咗咧兩邊都係平，不過一邊咧就幼啲，一邊就粗啲。咁你覺得點樣啊？等我睇下先。真係好大對比喎，但係呢邊又好似冇咗個雙眼皮咁，即係好淺咗咯。但係呢邊隻眼又好似細咗啲。有冇辦法？我又中意呢邊，但係有冇辦法可以令隻眼大翻啲咧？咁當然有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其實咧只係咧需要咧黐翻個假眼睫毛，咁你咧兩邊嘅大細就會差唔多噶啦。係啦，嗱咁咧啱啱咧就同 Sylvia 咧加埋個假眼睫毛，咁我又問下 Sylvia 睇下你覺得點先？嗱，而家就啱啱好啦，又唔係話好粗眼線，又見到個雙眼皮，而家就 perfect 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可以滿足晒你3個願望啦，又見到雙眼皮啦，畫咗眼線又精神啦，咁隻眼又大翻啲咯喎。好，咁所以咧每個人咧畫眼線你嘅粗度同埋斜度都完全唔一樣，咁記住試多啲，咁你就會揾到你自己嘅 perfect match 啦。咁今日嘅示範就差唔多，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